今天我夜晚10點先翻嚟啊。啊，你今天要得多唔多啊？要多一條啫，阿高佬要周圍話報警啊，記得周圍同人講啊。係啊，係啊，佢周圍同人話要報警啊，拉你。係啊，你唔肯賣俾佢，佢冇錢又要同你食，佢話你一日賺500-600蚊，佢要分你300蚊啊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啊，報警成日都係邊個啲知啊，係咪？我知啊，高佬，我準備揾共產黨拉佢啊。你頭先佢講啊？我見到周圍有傳啊，佢好多頭啊，好多人講。係啊，而家唔敢買應該。太多人想報串你啊。係啊，唔敢買應該。我而家去深水埗啊。深水埗。高佬點解同你結咁大仇啊？唔知啊。佢話佢要同你一日要你俾300蚊保護費啊！我閪俾嘢佢硬啊！保護費，你就硬啊！保護費。